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，今次就去咗福岡7日，準備咗好多行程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而家去日本呢，都需要整咗呢個 Visit Japan Web 先嘅，上翻去嘅官網登記咗個賬戶之後，就可以輸入翻自己同埋同行親友嘅證件信息，之後再輸入埋酒店同埋航班嘅資料，成功輸入咗之後呢，再確認翻啲細則，咁就可以有個 QR code 出到嚟噶啦。大家記得要 cap 低呢個圖咧，係 for 入境用嘅。大概10分鐘就成功入境啦。搭翻電梯落嚟啦，左手邊就係去到等行李嘅地方。對比起6年前，福岡機場真係翻新咗唔少。一出到嚟已經見到呢個全新嘅接機大堂啦，成個風格咧係會比較一目了然。中間咧就會有個詢問處，你見到佢啲水牌咧都好清晰嘅。而詢問處後邊咧就有間 coffee shop， 左手邊咧就會係賣巴士車飛嘅地方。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咧係喺正博多站隔離嘅，咁搭巴士就可以直接去到啦。呢部機咧淨係收現金或者信用卡嘅，咁同埋佢同去太宰府嘅巴士咧都係喺同一個站，咁大家記得要留意啦。Coffee shop 嘅右手邊就會係唱錢同埋買 WiFi SIM 卡嘅地方。機場裝修咗之後啦，多咗好多等車等人嘅座位，咁加上佢用咗呢個落地玻璃咧，成個感覺都幾開揚嘅。去博多站嘅班次都幾密嘅，車程大概10分鐘就會到。博多站4通8達，連住好多商場同埋鋪頭。經過7日嘅經驗啦，都有少少分享俾大家。入到嚟車站嘅中間啦，就會見到呢個綠色嘅窗口。如果大家喺福岡會玩多幾個地方嘅話呢，可以考慮喺呢度買3日或者5日嘅周遊券。而呢度嘅對面呢，就係近排好 hit 賣牛角包嘅鋪頭啦。咁呢度嘅牛角包只有3隻味，就係原味、朱古力同埋番薯。呢度嘅麵包係斷磅計嘅，如果你單一粒買呢，就會收翻正價。我哋買咗大概1000 yen 就有8粒嘅牛角包。你睇下前邊呢個人直情買咗3000幾 yen 啊！地下呢一層啦，多數都係啲小食鋪嘅，咁見到有 Mr. 東甩，當然要入去買啦。而東甩嘅對面呢，又有另一間牛角包鋪，都係近排幾出名嘅，口感同第一間都幾唔同，咁大家不妨買嚟做早餐啦。出返嚟就會見到買車飛嘅地方，而綠色呢幾部機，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呢，係買咗車飛去由布院嘅話呢，就要認住佢啦，因為呢度呢係可以拎返我哋喺 JR 官網買嘅車飛嘅。入到嚟呢個版面，而由布院之森嘅列車呢，就係第一個選擇啦。之後再插入翻喺官網買飛嗰張信用卡，就可以成功攞到飛啦。喺部機嘅對面見到大隻字寫住 JR 線啦，咁就代表你冇行錯地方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會係由布院之森上車嘅地方。咁如果係平時行街去天神或者去機場啦，咁就喺隔離呢個電梯落去搭地下鐵空港線嘅電梯隔離呢個位置啦。如果你係吃貨呢，就要留意啦，因為左手邊呢就會賣啲禮盒啊、手信咁樣，再行入啲呢，就係啲居酒屋嘅食肆度呢，我會稱之為食街，因為落去 B1 嗰層呢，全部都係食定食或者係鍋物嘅餐廳。咁我哋都試咗2間嘅，第一間呢，佢個性價比就好高啦，你見到佢條魚呢係超級大條啦，咁而且食呢啲定食呢，就會好有睇日劇朝頭早食早餐嗰種感覺。而第二間呢，其實佢主要食海鮮檔嘅，咁不過我就麻麻地魚生，咁所以我照嗌咗定食。咁雖然佢條魚呢比起第一間就細條咗啦，但係佢呢個蜆肉麵豉湯同埋茶碗蒸呢係完勝咗啊！唔中意食定食唔緊要，跟我上2樓呢一度呢，我會稱之為拉麵一條街，因為呢一層呢，我諗應該有20間拉麵嘅，咁總有一間係啱你心水嘅。而前邊呢一間呢，就係劍府煎麵啦，其實我已經係3顧草廬，但係都係食唔到嘅，因為佢無論中午定夜晚呢，都係超級多人排隊。其實佢成層呢，係得呢一間排到咁樣嘅啫，咁真係冇辦法啦，唯有下次再嚟嘅時候呢，睇下食唔食到啦。
好啦，玩咗咁耐呢，我哋係仲未 check in 酒店噶，咁就喺頭先正門嘅另一個方向啦。咁呢個出口呢，行大概5分鐘呢，就會到我哋今次間酒店啦。酒店隔籬呢，直情有間七仔，咁每晚呢都好開心，數埋啲宵夜就拎上房啦。住咗6晚之後，呢間酒店都好推薦俾大家。除咗因為地理位置好方便之外，佢啲 staff 都係好 nice， 服務質素好好嘅，而且酒店成個氛圍啦，同埋房間都令到人哋好放鬆。呢間酒店仲有提供唔同牌子嘅洗頭水啦，俾住客可以擠上房咧，每晚都用唔同嘅味道。咁而日用品咧都係放喺呢度俾大家按需要拎嘅。今次酒店咧就幫我哋安排咗最高嘅樓層，咁我哋一齊睇下間房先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呢個玄關位，咁放到2個大篋嘅，咁呢邊係洗手間啦。轉過嚟，佢後邊咧係隱藏咗一個衣櫃咁樣啦。咁再下入嚟呢，有人睇晒啦。佢呢個呢係有個辦公嘅台啦，再行埋嚟呢，有個小小嘅台仔俾你食下宵夜啦。跟住個景色，洗手間入嚟都係會有個浴缸嘅。跟住我覺得佢其實呢個位呢已經係好夠用噶啦。啱啱酒店有呢一份禮物，唔知咩嚟嘅呢？哦，有支白女茶，跟住呢個係橙汁，幾 Q 喎！呢袋我好中意嘅休足時間啦。跟住有個眼膜啦，正喎！呢個係一個入浴劑，可以浸浴啦，同埋有支能量飲品。哇，好貼心啊！呢個係一個餅，好得意喎！呢份禮物仔，福光 nice。因為第一日搭完飛機都比較攰，咁所以就冇再搭車去食飯啦。咁我就一早 book 咗呢一間呢，喺頭先博多車站10樓嘅食壽喜燒。咁佢呢度呢，出邊全部都係卡位。咁因為我事先預約咗啦，咁佢就俾咗個包廂我嘅。我都係第一次喺日本食壽喜燒，咁牛嘅質素就唔需要多講啦，咁佢就會有一個職員呢係專係 serve 我哋嘅。到埗嘅第一餐當然要食好啲啦，咁我就揀咗最貴嗰個 set 嚟試下嘅。而前菜呢，就每人有一個生牛肉俾大家清一清個腸胃去迎接啲牛牛啊！佢每個 set 都會包埋一份嘅蔬菜。見到啲肉咁靚，就知自己啲錢呢係使得值嘅。擺落個蛋液嗰度，呢個係價值100蚊港紙嘅呢塊牛。個黑毛和牛呢，我唔可以話佢入口即，但係佢真係你一啜咗落去之後呢，係好柔軟。好 soft 咁樣就已經慢慢唔使點咬，已經係溶。呢個作為嚟到嘅第一餐真係好滿足。跟住而家呢，就試下啲豬先。其實佢豬呢，就真係冇乜特別，但係佢就唔會話韌啦。就算你譬如見到佢咧，好似好多肥膏咁，但係佢食落去成塊咧幾平均咯。所以我覺得豬都唔錯嘅。即係如果你唔食牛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嗌豬都試下都無妨，因為佢比牛嘅價錢咧係平一半。日本啲烏冬真係好好食。食完呢一餐呢，今集就差唔多啦。咁耐冇見，希望大家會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而下一集呢，就會係遊步園1日遊，咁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